接落嚟我試下個餐包先。老婆試過，好鬆軟係嘛？因為我見到幾多人點。好多人叫，寧願叫呢個都好過叫嗰個菠蘿包特價啦。今日特價點心要到咗鳳爪啊！你食唔食到啊？牛仔骨亦都嚟埋啦，未打至20蚊啊！打完至20蚊，哇咁唔平喎，但係睇落去幾好喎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差唔多8點，今日同夫人嚟赤崗呢邊行下飲茶咁啊，幾件事我哋要做嘅，一個咧就去廣州塔下邊帶夫人去廣州塔行下，咁啊其實咧就喺嗰度充電嘅啫。第二咧就係嚟咁早出得嚟，唔同夫人去飲下茶點得咧？食粥係嘛？係啊，老婆又過於親昵啦。係啊，有觀眾問究竟點解你又叫夫人又叫老婆咧？其實都係同一個人嚟嘅啫，即係千祈唔好搞錯啊嚇！你成日咁樣講㗎。係啊，最緊要博你一笑咁解嘅啫。廣州塔嚟㗎啦，咁我哋行緊呢度咧就叫赤崗，係一個好多人居住嘅地方嚟嘅。咁去廣州塔之前咧，我哋應該再會去個市場度買少少餸咯。而家係8點，好多人趕住翻工。呢度都係一個以前就冇人住嘅老老實實啦嚇，而家就老城區嘅。因為我老豆講嘅嚇，我唔知係咪啊。其實我都唔係覺得好啱，不過聽完就算啦。以前咧，我哋細個住大南路啊嘛，咁咧阿嫲我阿嫲咁都要工作噶嘛，佢就係嚟赤崗工作噶啦，一家一個人養幾口好辛苦。咁啊，佢仲話阿嫲踩單車嚟赤崗翻工，哇踩到嚟赤崗，依家踩都好惡搞噶喎嚇。咁嗰陣咪哇真係辛苦啊！即係講明一樣咩咧？就係赤崗其實一個好遠嘅地方嚟㗎。係啊，對於我哋即係喺老城區長大，咁但係其實而家就唔會話好荒山野嶺咁嘅啦。赤崗呢個名咧，亦都係喺中國內地啊非常之常見嘅，至少大灣區。係一啲地嘅形容。冇錯，叫得江嘅通常都係咁嘅啦嚇，即係個小山崗啊咁咯。即係紅色咁解啊？可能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哋停喺對面呢個停車場啊嚇。先頭你問我點解政府唔發展咧，就係因為呢度以前係南方歌舞團啊。呢度咧搜索叫南方歌舞團停車場咁嘅，大家仲有冇印象南方歌舞團係做咩嘅？至於呢個市場啊，仲喺度，老婆話以為拆咗，唔係你有客就好難拆㗎呢啲，咁多客，我哋有陣時買啲粟米啊咩都好啊，等陣呢度又係海珠區其中一個平價市場嚟。我哋飲茶咧喺前邊嘅，佢話1984年開嘅，到依家㗎咯喎。哦唔係喎，南方歌舞團仲喺對面喎，見到啊佢嗰個閃下閃下㗎嘛。歌舞團做咩？唔知喎。唔係佢係有表演嘅嗱，佢有影嘅，係。有一件事情係咁噶，喺廣州咧，即係廣州都係有煙仔廠㗎，叫捲煙一廠、捲煙二廠咁嘅喎。咁喺廣州咧，而家咧煙仔廠啊，以前就喺楊濤啊有一間啦嚇，因為佢太近市中心咧就冇做啦。因為佢以前未有新技術時候咧，其實你經過陳家祠附近啊，以前係會聞到一陣好濃嘅煙仔味嘅。咁啊，而家一來搬咗，二來啲技術革新啦。第二，咁喺廣州仲有另外2個煙廠，一個喺芳村嘅，好近南海嘅一個地方嚟嘅，我哋上次去過。第二個咧就係面前呢度啦，咁啊好似叫捲煙二廠嘅前邊呢度。咁啊至於出品咩，我真係冇辦法講得到話俾大家聽嚇。雙喜啦，我斷估應該係啦嚇。喺香港好似少賣啲。附近嘅樓價係點咧？又唔係太離譜喎。附近廣州塔啦。130萬。幾？係。哇！96年樓啊，200萬啊，70平方咁又唔貴喎，2萬幾蚊，3萬蚊咯。舊樓啊。係，肯定係舊樓嚟㗎啦。160萬。160萬，60平方，咁咪就係2萬零蚊咯。呢啲細嘅易賣啊。即係以前好貴啊。模仿小區係啊，呢度附近咧仲有模仿廠㗎，188萬。靚嗰啲啊，4萬蚊。都仲有模仿廠嘅，一個赤崗啦，棉花廠就喺二棉廠就喺嗰個叫做
叫咩啊？叫元村，係元村。都得，跟第二都有排骨。度感覺咧又冇話元村，因為全村始終係天河啊嚇，好似咁多外省人嘅感覺，本地人就多翻啲嘅感覺啊嚇。元村好多外省人咁嘅感覺係。唔係都好多㗎，租喺呢邊，都係天河。係。以前啊，我哋公司啊，即係洗衣店嗰陣咧，咁因為佢哋要周圍租屋㗎嘛，咁咧都租過喺呢邊，但係具體邊個位置我真係唔記得啦。因為有鋪頭喺呢邊㗎，我哋係喺地鐵站嗰啲咧，都仲去中山8添咁似琴日上兩集我哋去睇個掉頭嗰部車嘅，咪就係呢部啦。因為我認得佢呢個廣告啊嘛，喺中山8嗰度掉頭嗰部車啊，咪就係呢部咯。咁冇咩人坐㗎而家，少咗好多人坐。係啊，咁快咧就到我哋想飲茶嘅地方啦。喺呢度仲有兩個選擇啊，有食雲吞麵啊。咁啊，最初我係想食雲吞麵嘅。我又睇下呢度得唔得啦。其實我要睇下佢會唔會好多人喺裏邊煲煙，好似個煙格咁咯。應該唔會吧？6點8折啦，係啊，10點半嚟座，實嚟到啦。睇下有冇位。佢又係一個街坊老茶樓啦。咁睇下有啲咩寫糖沙翁，今日幾折啦？6點8折，都可以喎。唔好食到咁熱氣，不過糖沙翁都熱氣啊！煎粽，哇！啲熱氣嗰啲嘢最好食㗎啦。香煎粟米餅、蘿蔔糕，哇！香煎蝦米腸粉啊，呢度都有喎。香港多嘅，廣州其實唔多嘅，呢度都有。我呢度全部都係煎嘅。香煎小米糕都要煎㗎嚇。我哋食啲唔好咁熱氣嘅。邊度有粥啊？食鳳爪係嘛？大腸頭，哇！蒸粉果、蒸雲吞，喂幾好喎！佢哋啲點心。仲有鮮蝦子、蟹柳紫菜卷又有，益母草水晶餃，喂幾好喎！呢啲點心。繼續係蒸排骨、抹茶糕、腐皮卷、小籠包。仲有啲好得意嘅包點，章魚造型水晶餃，同埋雲吞麵、北方水餃，喂幾多嘢食喎！今日係星期一特價係鳳爪，好啊，食鳳爪，食鳳爪。鳳爪特價係鳳爪特價，我每日都會有特價。佢呢個模式幾好啊！呢幾日咧就呢3款就唔會有固定住一款，呢個好，呢個好。當然仲會有凡事就係食呢啲都係啲街坊小菜啊咁噶啦。呢個叫時香啊，時都咁香咁解啦，係咪？1980幾年做到依家喎，1984年喎。咁啊嗰陣赤崗仲幾荒涼嘅，可以用呢個字嚟形容咯，嗬。睇下食咩，都叫係嘅。其實係嘅，嗰陣係荒涼嘅，呢個無可否認。咁啊，赤崗啊，啱先講過就話好荒涼啊，以前啊嚇，依家咧就唔同噶啦，活力滿滿啊。首先第一個，大家會見到先頭近廣州塔，嚴格上嚟講以前啊，其實嗰度都屬於赤崗片區，因為嗰度隔離有個叫sorry， 我啱先講赤崗塔係嘛，廣州塔先啱嚇。但係赤崗塔係唔上得去嘅，因為以前咧嗰度有個叫赤崗塔。咁啊其一啦，其二仲有咧 TIT 創意園。咁 TIT 創意園究竟係咩咧？其實就係一個 WeChat 嘅總部就喺嗰度，真係估唔到啊！咁啊以前咧係紡織機械廠嚟㗎，咁後尾改造過就變咗做WeChat 啦。當時 WeChat 仲唔知自己有咁勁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再嚟咧，呢度附近啊，仲有一個打卡點啊，有個天橋上邊咧，唔知而家睇唔睇到啊？就係有好多種咗好多三角梅啊，梅花三角梅。咁啊，再嚟咧，呢度附近咧亦都會有大醫院啦，同埋大嘅交通樞紐啦、地鐵站啊。其實赤崗嚟講咧，應該係打造得比較好嘅，佢將啲居民即係因為市區拆遷。好舊嗰啲咧，佢哋搬嚟呢邊住咧，你冇配套係唔得㗎。買米都要翻去舊城區買，咁係唔得㗎嘛。咁啊，
又會有產業配套啦，好似石油講嘅咁，可能以前嘅好多廠啊、煙仔啊、紡織啊呢啲咁樣咧，咁嘅人哋梗係唔會想周圍去通勤翻工噶嘛，好似我嫲嗰陣咁咧，係咪？難啲嘅，咁而家咧就好現代化嘅赤崗，好有活力嘅。以前咧讀書嘅時候啊，初中啊，好少同學係會住喺赤崗㗎。咁啊，慢慢咧去到自己出嚟讀書，認識朋友多啊，踢波咧開始多人住喺赤崗嘅。咁啊，好多因素嘅。以前2號線未開通，初中嗰陣未開通嘅，第一點赤崗啊。如果而家假如啊地鐵有開通咗啊，咁啲同學可能喺赤崗住，翻去喜二路翻學都唔難啊嚇。以前咧廣州地鐵係好平嘅，但係而家廣州地鐵咧亦都醖釀緊加價。咁啊，上海已經加咗價啦，係嘛？深圳幾時加價咧？唔知啊，但係不過咧廣州已經加價啦，已經啟動咗呢個加價程序，12月之前就完成調價。短途嗰啲就加價。係啊，其實咁仲唔好。係咯，咁啊搞到啲人更加去就係開電雞。我哋呢啲咪貴晒咯。係咯，平時坐2蚊嘅啫嘛，我哋。咁啊2蚊就變3蚊咯。係啊，係嘛？我哋2蚊3蚊，咁你而家乜加咪變4蚊？係咯，而且呢啲唔係台底消息嚟嘅，路邊社嗰啲啊，係官方講㗎啦，已經啊嚇。先頭咧，大家都見到嗰個巴士咧，其實冇乜人嘅，即係我講250嗰個咧，即係電雞係其中一個影響啊。包括我哋先頭過嚟嘅時候咧，BRT 都係嘅，以前 BRT 好多人坐㗎嘛，而家都冇乜人坐。個個都係坐地鐵。係啦。咁啊，地鐵又要加價啦。係啦，地鐵又加價，咁啊負擔又再重咗咯。工資就唔加㗎，啲老闆堅持得到落嚟啲已經好唔話得㗎啦。咁但係又冇辦法㗎啦，呢啲大勢所趨嚟㗎啦。咁啊，繼上海加價聽證會過咗啊，廣州地鐵咧都迎來咗漲價啦。咁啊，好多公共設施陸陸續續都要漲價。最記得嗰陣啱啱疫情嗰陣啊，水加價，哇幾大反應啊！有個老闆啊投票啊，餐廳老闆啊投票投咗願意加，幾多人去杯葛佢嘅餐廳啊，幾陰公啊！佢啊餐廳執笠啊！係啊！咩理由你投啊加價嘅？係啊！俾人買清咗。係啦。咁啊，譬如好似上海咁啊，有個最貴、最平嘅動車啊，咁啊漲到11蚊啊，樣樣都貴咗啦。不過地鐵咧好多原因嘅。佢係起標係2蚊嘅啫嘛。係，我哋2蚊咁啊。如果你拍卡嘅話，1.9蚊添。其實真係好便宜。以後起標係3蚊。咁短途嗰啲人唔坐咯。但係你點樣定義短途咧？好似我翻去公司咁樣，偶爾都會我唔開電雞，點開東風路咁樣點穿個電雞？但係亦都促使咗好多人係會開電雞。冇錯。咁香港幾錢咧？5蚊最平好似。不過但係工資高咧又。佢啲係。佢屬於公司運嘅，但係你地鐵係國家運㗎嘛，係國企嚟㗎嘛，新產品冇錯，蝕都要做㗎嘛，都要做㗎嘛，補貼㗎啫嘛，係啊，即係你稅收係攞落嚟補貼呢啲度㗎嘛，係啊，你唔係以一個公司咁嘅形式嚟計價。而家最弊連巴士都冇人坐，係啊，同埋佢唔係冇人坐，佢有幾種辦法嘅佢巴士，第一合併。即係原先可能係2條線路做晒合併咗個司機可以更長。第二，原先可能有10部車嘅，唔買新車啦，即係唔再投放新車啦，令到佢可能有一報廢就得翻8部，咁你等嘅時間咪耐咗咯，係咪？咁你嘅最終結果咪又係逼到人哋開電雞咯，係嘛？自己事實上都發生緊。新嘅產品係唔應該嘅。我覺得就唔應該加價。我諗天下間所有嘅市民都唔贊成。佢香港係一個公司。係一個公司。公司就要講營收嘅，就唔係民生產品嚟㗎嘛。冇錯。係啊，跟住電雞咧又大力揸足喎，咁啊事實上都應該係咁啊，有啲違規嘅，咁就大家
生活就更早出門口啦，要係啊！而家加價，地鐵加價，廣州地鐵加價，主要都係短途加啦。咁啊長途嘅話咧，其實都影響唔係好大嘅。咁你話一個月會使多幾多？都係幾廿蚊啫，幾廿蚊係咪錢都係錢，成餐茶錢㗎啦。不過事實上咧，對心理嘅影響係大過銀包。哇！又加價咯喎，但係從最初我哋以前咧15次又有優惠啊，到而家咧柏楊城通啊，要80蚊先至有優惠，幾乎可以講係食唔到個優惠㗎。真係好快就有優惠㗎啦嘛。咁但係你話真係使多咗好多，搞到飯都開唔到，未至於，但係心理影響就好大啦。而且大家可以見到我咁短期之內又再漲多一次價，確實影響係非常之大嘅對個心理。如果係咁，你不如唔好起咁多地鐵。係啊，起地鐵唔好起咁多咯，唔好起到咁遠嗰啲，有啲真係冇人㗎嘛。嗱，唔好講咁多，就係個女嗰度學校嗰度，佢有地鐵㗎嚇。老實講啊，其實即係唔係話自己個女要去嗰度讀書，其實真係冇人㗎，我認為係咪？即係有啲地方太偏遠。太偏遠就冇必要咯，係咪？咁至於你話長途嘅，咁其實都係唔會有太大影響嘅。咁出行方式啊，電雞咯，一定係㗎啦。3到5公里電雞咯。咁但係電雞配套又唔夠多咧，先唔好講人哋違唔違規，違規係你點樣去管理，而係根本人哋想停都冇得停，停到滿晒。我哋市區已經算好啦，有啲嗰啲中大嗰啲啊，根本嗰啲人咧，即係電雞停咗入去之後咧，攞唔翻出嚟嘅，咁好弊嘅嘛，係咪？咁就如果對呢個租客有咩影響咧？短途成本上升，削弱咗遠郊嘅租房紅利，係咪？咁咧，因為好多人咧就住得更近嗰啲地鐵啊，即係佢唔想通勤啊嘛，係嘛？會唔會係咁咧？咁啊不得而知啦嚇。食嘢啦，我哋嘅早餐又到咗啦。喂，呢個幾有趣喎，仲俾啲鹹粒啦，同埋葱添。個葱係正常㗎嚇。佢呢個係咩粥啊？你點咗個咩粥啊？呢個係咩粥嚟？菜心肉片。哦。咁啊，葱落晒落去啦，嗬，落晒啦，嗬。鹹粒就唔好落㗎啦，係啊。咩鹹粒啊？哇！啲葱仲好，俾得好多。係榨菜唔落。成兜粥都係青 B B。浸下先啦。啲葱未熟。接落嚟我試下個餐包先，老婆試過，好鬆軟係嘛？因為我見到幾多人點。好多人叫，寧願叫呢個都好過叫嗰個菠蘿包特價啦。呢個好食。幾靚面，幾靚，夾起身都覺得係好鬆軟。呢個粥都幾中意食。係嘛？係喎，夾起身好鬆軟。好食。上面搽咗嗰啲麥芽糖嚟嘅，淨係蜜糖嚟嘅，唔係麥芽糖。你咪話啲岩都係啱晒食。係啊。咁要推出啲長者適合㗎嘛，係咪？呢個好鬆軟。又新鮮。係。同埋嗰啲隔夜好耐嗰啲，應該係今朝做嘅。嗰啲係冷係。其實最緊要新鮮嘅，至於係咪來貨定係點唔重要嘅。鬆軟最緊要。佢好鹹甜適中，又夠鬆軟。呢個包都算近期食過比較好，唔係喎，近期食過好多啲好好嘅餐包。硬啊，好硬啊，有浸嘅。我認為呢個包咧最緊要鬆軟，第一個。好鬼新鮮。係。咁啊，新鮮就唔會硬嘅。有啲咧凍㗎。係啊，佢變咗餡凍啊嘛。唔係啊，係上嚟成個包係凍嘅，即係好似喺嗰啲店度買嗰啲咁啊。麵包店。整咗麵包店嗰啲咯，佢呢啲係你食先至焗。不錯，有3個啊嚇，幾好。今日特價點心又到咗鳳爪啊！你食唔食到啊？食唔到嘅。
話啲汁先。係唔會太油啊！我見到嘅係，都份量都幾多。繼續食埋個包先啦，個鳳爪好熱啊，幾好個包。好多哥哥姐姐啊，退休工人啊，食唔得多啊，食個包，煮食咁又夠乾淨。嗱，趁攤凍嘅時候講下交通路線啦，幾多？3號線、8號線客村800幾米，跟住赤崗站地鐵站8號線、12號線都係800幾米。咁我哋如果係赤崗站嘅話，步行都要10幾分鐘嘅喎。步行啊！接落嚟試下呢個先咧，有啲汁浸住呢個好喎。蒸得都可以。佢哋呢度咧嘅賣點啊，係手工點心啊，堅持純手工㗎。咁啊，我都信係啊，至少我食過呢兩個都係，係嘛？佢咧呢個咧炸咧唔似外邊嗰啲炸到咁化晒嘅，啊！但係又唔會話仲有雞腳味嗰種感覺，呢個。係幾好味喎！有啲炸到好化學噶嘛，索汁都為咗。接來到粥啦，哇！夠健康，夠健康嘅嗰啲。夠健康。你啱食。都幾好，健康咯，就係冇味嘅。哦，啱啊，咁咪。最怕嗰啲落味精。係冇味嘅。其實啦，貴價嘅酒樓啊，早上個白粥係冇落味、冇鹽味、冇啲味精嘅。哦。你要試下留意下，嗰啲靚嘅酒樓啊。反為嗰啲咧咩嘢嘅，佢先至落味精。有嗰個地方嗰啲粥，哇！嗰啲咩砂鍋粥嗰啲。係啊，我知佢講邊度。唔好講邊間。嗰啲啊，味精多到啊！因為你諗都諗到啦，得嗰幾隻蝦，點會係嗰種味啊？即食麵咁嘅味咧，啱。但係真係好似樣即食麵，唔係呢個唔會，呢個好白粥味。牛仔骨亦都嚟埋啦嚇，未打至20蚊啊！打完至20蚊，哇咁唔平喎！但係睇落去幾好喎，佢唔係嗰啲好大塊咧，淨係見到骨唔見到肉嗰種啊。至少我見到有肉，係咪？咁啊攤凍下先啊嚇，繼續食粥。等陣咧，我哋會去後邊市場行下，睇下有咩買。咁咧，然之後咧，個女講咗話要買咩話？買支蠔油。買蠔油。點解我聽到肥牛嘅？買支蠔油。咁然之後咧就過去赤崗站睇下有冇機位停車影張相。赤崗塔唔準去嘅，咁啊最尾就會去廣州塔對面嗰度充電，然之後帶老婆行下廣州塔。咁啊去廣州塔嗰度充電。係啊。好健康。唔好食有味精嘅。冇錯，好健康。即係咪住喺長花嘅？接落嚟試下呢個啊！哇，都仲係好熱喎！佢呢度真係夠熱。哇，好熱喎，仲係，唔係嗰啲汁浸住熱啊！咬到，嗱佢啲牛肉咧。唔係嗰啲攞梳打粉醃到冇晒味嗰種嘅，咁啊計又熱過下。第二咧，佢啲黑椒好克制嚟得，我好耐未試過咁淡味嘅黑椒牛仔骨，好淡味。
嗰啲濃味嗰啲咧，其實係諗住遮住嗰啲梳打粉嘅味嘅。佢呢個咧唔會嘅，可以。幾好，好淡味，啱啲長者食。我呢啲係飯市嘅，午市專享，有燉湯添喎。呢個仲勁，線上秒殺價，即係點咧？晚市嘅呢個係，即係上網買咯。原價6蚊，而家1.9，最尾埋單係73蚊，咁啊都幾多嘢食㗎嚇，啲味道都唔錯，調得幾好，可能個茶樓比較舊，個冷氣就唔係好夠，同埋都有可能我哋食咗粥㗎，嗰啲粥咧你食就梗係熱㗎啦，係咪先？一頭汗食到開始塞車咯喎，9點13分。共享單車。係啊，共享單車就係咁嘅啫。就係咁樣，即係佢係將嗰啲單車放翻去需要嘅地方，需要嘅位置。啲站都多人等車，不過咧都係啲長者啦，佢哋搭車免費啊。我都有啲遊客嘅，後生都唔係冇。我咧都有個黃鋪招租，業主直租。咁咧係好多嗰啲煙廠啊，啲有啲宿舍嚟㗎嚇，呢度附近好多都係嘅。咁啊，佢哋啲職工咁啊，以前就喺呢度翻工，咁啊會安排喺呢邊住嘅，宿舍隔離住啊嘛。因為以前啲廠都係你唔停得機㗎嘛，係嘛？咁後來咧就即係住落咗啦，咁喺度生活耐咗啊，啲細路仔又大咗啦，咁你就不能夠周圍再搬㗎啦嘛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喺呢度有好多人住咯，同時啊藥店有好多嘅喎，同埋都有飯店啊，好似不過佢冇做茶市啦，魚生添啊，團購餐，白切雞1半隻，4個人，白切雞，仲有一個4個餸，嗰個係咩嚟？肉餅，4個茶位，咁啊138蚊，咁啊如果你中午1嚟咁啊30蚊個人，好鬼過你去，即係食個快餐，呢個坐低有杯茶飲啊，仲有魚生添，赤眼海鱸都有。超好似大，仲有涼茶料添喎，煲湯嘅。靚到不得！但我哋經過呢度咧，仲見到個師傅喺度砌緊嗰個包緊個包啊！而家又包好，仲賣嘅，幾好食㗎呢個。買咗嘢啦，咁啊再煲涼茶啊嚇，咩嘅粟米酥啊、金錢草咯，不過同埋有支蠔油。呢個叫李錦記魚女排，38蚊嘅喎，同埋呢度仲有燒臘檔，同埋有隻貓賣添，係啊，咁樣就係攞嚟賣。啲人士係要養佢咧，唔知啊。蠔油靚，40幾蚊支喎佢話。舊裝特級蠔油，蠔汁㗎用。蠔油蝦醬，真係攞蠔。中外馳名。李錦記嗰隻。呢度都幾多嘢賣㗎嚇，咁。但係就停車費貴啲咯嚇。以前我記得5蚊1個鐘嘅，而家改咗貓喎呢度，呢個咁得意嘅，呢個泰國人嚟嘅。有貓，先頭我哋去買涼茶嗰度又有隻貓，黑貓靚到咩？係啊，有隻肥嘅黑貓。呢度入去市場睇下有咩啱買啊嚇，買啲瓜添啦再。少咗去市場啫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其實呢度都可以行得下嘅。糕，好食，5穀雜糧啊，2蚊5毫5穀雜糧糕，仲有燒豬賣添，龍龜燒豬，哇好靚喎，好脆。不過呢個市場咧就唔算話好大啊，行得屋企嚟啊，西朗嗰啲咁嘅，都平。
同埋選擇都幾多。不過我哋唔係好大隻啫嘛。係啊，同埋停車要錢。豬肉喎，豬肉買唔買得？新開7折，係啊，可以啊，買。朝頭早你等陣就翻去唔怕嘅買嘅。排骨點賣？39個8，運得咁靚咧。而家家庭主婦一睇就知嗰個靚㗎啦，不過價錢都好貴，我都未聽講過咁貴嘅豬肉啊，39蚊8，打埋7折，哇都不得了。豬種唔同。係豬種唔同，靚嘅係靚嘅，好多人揀嘅。我哋好耐未嚟嗰啲市場㗎啦。咁啊最大嘅分別咧，我記得嘅咧就係呢一行電雞，即係以前咧都有，但係冇咁多嘅。而家擺到滿晒，同埋開電雞嘅人咧，亦都係比以前多嘅。椰子、冬瓜，你唔想買椰子咩？買嚟煲個湯。煲湯，個老細會幫你開嘅。買蔗啊，煲你涼茶先。好，差唔多8月15啦嚇，已經開始見到有水柿賣啦。嗰個許記珍包都仲喺度做緊嘅前邊。我記得以前都係啲人成日賣燒臘嘅咯，我都唔記得咗。燒臘係呢幾檔啫嘛，得翻個最佳嘅。我記得以前呢邊咧燒臘呢度係好多嘅，呢邊係好多海鮮賣嘅嚇，有少少似香港嗰啲街市咁樣嘅，但係應該唔夠香港平嘅，全部啲海魚有幾檔都係嘅呢度。可惜佢冇寫價錢，要問嘅，大賣添。不過食唔到唔好食啊！42蚊9節蝦，湛江海蝦30蚊一斤。我哋揀咗一嚿豬肉啦，靚嘅係都29蚊。豬肉梗係靚啦。好靚。又夠肥。之後梭子蟹賣係啊，遲啲啦，個放完假先啦嚇，75蚊一斤梭子蟹，啱啱開魚啦。係啦，開咗魚啦嘛，因為有㗎啦呢啲。冇賣嘅，其實啦，海珠區呢個市場，我覺得佢越嚟越好過沙縣添啊。縣咧就大啲啊，沙縣咧就都冇咁近地鐵嘅，呢度再遠啲離地鐵站，好多海魚賣嘅嚇，買啲咧要可以攞啲冰嘅，要問下老細先知啊。隔離嗰個係咪9套魚？呢啲幾錢啊？15蚊，可以喎。可以啊。比較冷嘅啲啊，15蚊。好啦，池魚係咪叫15蚊一斤？好肥嘅。咁啊後邊啊仲有紅衫啦。多隻眼啊，仲清啲。但係個眼仲唔係好混濁嗰種啊嘛。其實就咁睇嘅，我哋淨係識。24蚊就我哋個兜。係俾啲冰我，俾啲冰我。咁啊老細咧就會幫你處理埋嘅右邊呢邊。靚女，有啲耐喎，係我扮佢。哇！4個幾啊？24啊嘛係嘛老細？24。嗱好多魚賣嘅。幾好啊！開咗魚咪靚嗰啲魚，啲海魚嚟嘅，新鮮。啲海魚全部隻眼都白晒，唔白㗎，透明啊。係黑掹掹嘅啲魚，啲眼即係新鮮，同埋啲肉撳落去咧係緊嘅，緊實嘅，唔係撳落去唔脹嗰啲咧，咁啊雪梨又重新嚟雪嘅。好行呢度，有其他啲市場冇嘅嘢，即係呢個咯嚇。呢啲就大同小異啊，老實講啦嚇。但係都旺嘅，我見到有鳳眼果賣啦呢度。咁啊呢度係賣菜嘅，行過去睇下冇咩啱啦。小問題咧就係呢度唔係全部都係明碼實價，有啲有價貼住嘅，有啲冇。粟米就有啦，10蚊3條。今年啲荔枝係少嘅，而家已經冇晒，龍眼都唔見得多。呢幾日要買龍眼嘅喎，有龍眼啊嗱呢度。今年係冇食過荔枝。完全失收嘅荔枝。要買啲龍眼咧。好大嘅市場都，佢裏邊係咁嘅。見到咁樣賣菜，你知唔知嗰位女士喺度做緊咩？可能屋企老人家唔方便行啊，我估㗎咋。咁佢誒幫手出嚟買啲螺啦，要睇下靚唔靚啊嘛。咁視像通話
嚟揀買嗰個海螺啊！以前係諗唔到都會咁樣嘅，金都有啦，4蚊半一斤，唔買啦，水果太多啦屋企。我哋行翻呢度出去啦。我呢度都好多有名馬實價嘅。我哋而家翻轉頭再買冬瓜，唔記得咗。海蝦20蚊一斤，嗰啲嘢真係海蝦嚟，白身嘅。個月話有野生海蝦，冇人信嘅。就算係有，都唔知喺邊度運過嚟。而家就有啦。係啊，野生嘅。而家有啊，而家有，因為開咗魚啊嘛。買齊嘢啊，話唔買又買啊，買咗好多㗎啦嚇，比龍津路要好。不過龍津路因為有粵寶停車位，所以龍津路方便咯。係龍津路方便，淨係買少少都得。呢邊係少啲嚟嘅，因為呢邊其實停車仲難過龍津路嘅。不過就話貴又唔貴咯，8蚊一個鐘，其實就係幾抵停咧嗰度，又夠大，點計都係芳村好嚇。租盤係咪？係啊，3000蚊。租一個單間30平方就1600， 40方啊2200。嗱，煙廠宿舍2房嘅3200，哇都幾貴喎。係啊，以前仲喺洗衣廠做嗰陣，佢哋租嘅屋都係幾千蚊嘅，住好多人嘅，員工住。呢邊好多都係嗰啲宿舍。以前宿舍改造。嗱，煙廠宿舍咩？甘蔗研究所。甘蔗研究所。軍優所都有添。都係啊，百零萬啊咁樣。金筆廠宿舍啊，仲有金筆嘅咩意思？真犀利。百零萬咁咯。係嗱，小學學位。如果係嗰啲咩花園嗰啲新樓啊，嗰啲就4萬幾蚊一方。係，呢啲啊平啲啦，嗱，160啊，61平方咪3萬蚊都唔使，2萬幾係嘛？2萬零咯嗰啲。2萬零咯，但係呢啲好可能係冇電梯嘅，嗱電梯2房佢有寫啦。佢嗰啲改造過啦，係啦。但係都會有啲冇㗎嚇，冇嗰啲就再平啲㗎。冇會再平啲嘅。豬肉放馬堆。係，嗱我哋今日又買咗呢啲啦。豬肉放馬堆，嗰啲濕嘅。係有分乾濕嘅，就唔好擺埋一齊。呢就係我哋今日嘅收穫啦。因為呢啲濕嘅。魚係濕嘅就要另外擺開。嗰啲煲湯乾嘅就冇所謂嘅。哇！繁忙的赤崗啊，我哋離開，實在有點兒多啊！嗰啲電雞，不過海珠區嘅經濟就係靠啲電雞撐起㗎啦。誇張嘅嚇，中大嗰啲唔係咩嚇？哦，冇講咁多，前邊就係嗰個500蚊一平方嗰度係嘛？哦，係嘛？哦，唔係啊嚇，唔係，不過都係呢個方向㗎啦。咁喺我哋右邊咧，都有啲商場，我見到都幾旺嘅，但係就唔夠時候生活區嗰度多人咯。呢邊都好旺啊！但係呢邊啲樓啊貴啲啦，先頭嗰邊係啲宿舍嚟嘅，宿舍居多。宿舍多。係呢邊就商業住宅樓多啲。係啊，呢邊咧出租好啊。係。即係。去翻工嗰啲啊，其實通常咧呢一個區域咧比較有趣就係中端、中高、低端都有，高端高到前邊，即係啱先講嗰個笑話，大家應該明我咩意思啊？以前阿市長話幾萬蚊一個月租，佢就500蚊租到個坐緊監啦嚇。咁啊平到先頭嗰啲千幾蚊住10個人都有㗎，係啊，以前我哋租過，係啦。珠江帝景啦，前邊呢度就。我喺鏡頭嘅左手邊咧，仲有藝術館啊嘛，係咪咁叫？萬市長咪500蚊租一個月咯，珠江帝景。係啊。唉，成個廣州市都記得佢啦。記得佢啊！但係個市長記唔到㗎。係啊。就係記得佢500蚊租珠江帝景。嗱，你一個黎子樓記得一個佢，其他都仲要轉一轉個腦先至轉得到。市長咯。係啊。就係，即係真係就係嗰種啦。而嗰個阿萬市長啊，就成個廣州人都記，全部廣州人都記得佢500蚊租到珠江帝景。嗱，咁點解佢會咁講咧？就講明，喂，如果你500蚊係租到先頭嗰啲，佢就唔會攞出嚟講噶嘛，亦都唔會有好多人去糾結佢。
唔使錢都冇所謂啦，係啊就係因為呢度嘅靚，所以佢先至俾人去詬病。佢話500蚊，其實我老實講啊，按佢嘅標準，佢係可以嘅，但係有啲嘢唔係可以攞出嚟周圍講，啱唔啱啊？佢話晒都係個市長，咁我拉咗啦後邊。係啊。赤江塔。係啦，嗱咁啊前邊呢個赤江塔啊，呢度翻新過，啱先我查咗下資料啊，咁啊第一而家係唔可以上去啊嚇。咁以前赤江塔係做什麼嘅咧？就係航標啊，即係導航啊，即係船咧嚟到呢度咧導航。咁啊佢幾時？嚟到呢度就知道嚟到廣州啦。係啦，佢幾時坐落嘅咧？就係萬歷年間啊。咁啊當時咧廣州有3座塔啊，呢個叫第2座塔，應該係琶洲塔、赤江塔同埋蓮花山塔。咁好多咧喺外海要入嚟廣州嘅話咧，一路開一路咧，佢就有幅圖嘅喎，佢會睇住上邊幅畫，哦，呢個就係赤江塔。咁嗰陣已經叫赤江塔嘅啦，講明呢個名咧出現咗好耐，赤江係嘛？至少萬歷年間啱唔啱啊？所以咧嗰啲地鐵啊，嗰個命名啊，全部都係攞翻啲地名啊，冇錯，古老嘅地名。譬如前邊呢個地鐵站咧，佢都係叫翻赤江塔，佢就唔會叫呢個藝術博覽。即係而家有一個地方就話要改名啊嘛，地鐵站名要改，又話嗰個叫咩嘢啊？省實啊，省實同埋嗰個竹絲崗，到底要邊個名？但應該竹絲崗個名舊啲，應該竹絲崗先至係古老名嚟噶嘛，古老嘅地名啊嘛，啲歷史地名嚟噶嘛。你省實就好多地方有。嗱，啱好俾架巴士遮住咗啊！其實前邊就係赤江塔嚟㗎啦。咁佢哋而家係翻新中，就不能內進嘅，都好耐㗎啦，不能內進。啊！啲人喺唔知邊個角度影咗一張相，赤江塔同廣州塔合體啊！好靚喎！冇錯。唔知個機位喺邊？個機位都幾複雜嘅。廣州頭。咁啊，廣州地鐵啊，承載咗好多東西啊。左邊呢度，睇睇到就係赤江塔啦。咁佢6角嘅8層㗎，好多塔都係咁樣嘅構造嘅。附近就赤江塔就唔俾上啊，係啊，遺憾啲啦。其實我都同大家有一次直播喺下邊經過，但唔俾上咯。至於我哋而家去充電嘅啫。嗱，一轉頭過嚟呢邊就廣州塔啦，好大嚿啊！係啊，嚟到底下就覺得好似一個龐然大物。係離遠就見到佢知翻唔多翻到廣州啊。對面就係珠江新城。咁我哋而家去嗰個地方咧，就係去廣州電視台充電嘅啫，係前邊直行轉左咁就到噶啦。咁啊呢邊就廣州塔啦，又有啦，又有珠江新城嗰啲屋啦，好現代化嘅。廣州塔，呢個廣場。係，等陣咪行呢個廣場咯，我哋嚟。廣州塔廣場。冇錯。朝頭早唔係好多人，啱啱開，影下相。以前咧曾經有好長一段時間啊，即係嗰陣仲未係廣州塔噶嘛，係咪？咁咧係船廠啊。呢度停車好貴喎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去嗰度停車唔使錢啊，因為哎呀俾我 miss 咗添，要前邊睇下邊度掉個頭先得啦。其實先頭嗰度轉左嘅應該係，要兜遠啲掉個頭先得啦。呢度唔可以掉頭㗎。嚟到珠江帝景。係喎，呢個車西朗嚟到珠江帝景。真犀利！咁不如坐地鐵啊？梗係坐地鐵咧，個地鐵又加價，係加價都要坐㗎。加價都唔係，加價都要坐。冇加咁貴啊，大佬！加5毫子得唔得咧？係，其實而家都可以嘅，你加3分錢都得㗎啦，係咪先？你唔同話以前入個銀落去咁樣啊，話唔方便啫。你加3分錢都得㗎，其實真係。你叫有加過啊嘛，加按 percent 加㗎嘛。咁啊！至於點解我哋日嚟到呢個，因為之後又行錯路，好容易行錯路嘅，睇住喺面前過咗。比較靚嘅，老實啦。嗱，又見到個赤江塔，定係琶洲塔呢？赤江塔呢個赤江塔，呢個仲係赤江塔。
啲人以為廣州塔就係嗰個細，係啊好笑。其實唔係㗎。應該冇咩可能。嗱，如果你喺呢個位咁樣影咪就係咯。嗱，呢個位咪可以呃到人咯。哦，嗰個就係廣州塔係啊，以為嗰個就係廣州塔喎。其實即係梗係唔係啦。舊廣州塔。但係廣州塔真係好出名。係，都幫廣州賺咗好多錢嘅。係啊。有你咪話喎，其實係阿萬市長。係啦，所以嗱，你真係呢啲嘢你就係啊，又係阿萬市一路推啊，真係。佢仲咬住一定要叫 Canton 喎，唔係廣州㗎喎。係啦，即係雖然佢而家拉咗啊各種啊咁樣，即係唔係話歌功頌德，佢做呢啲嘢啱啊？不是啊，絕對不是啊。即係有功有告。係啦，佢啱咗就係啱咗，衰咗就係衰咗。就係真係衰啊！呢啲嘢，你租500蚊咧，我就係全世界都記住你啊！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你貪污啊各種嗰啲就咁，但係有啲項目係佢拍板嘅，佢堅持咬住一定要做，要咁樣嚇。唔係叫廣州塔咁，人哋廣州人又係啊，佢有一定係唔中意㗎啦。一定要個名叫做廣州塔，唔叫赤崗塔。冇錯。唉，所以有時有啲嘢就係，即係你要兩面睇啊。冇錯。兩面睇啊，就係睇一個人都要兩面睇。嗱，從呢度以前一個大吉利是講啊，嗰個真係好肉酸啊，嗰個塔爛鬼溶溶嘅啫嘛。到而家一個大商圈，遊客都要嚟呢度，連電台都搬咗呢度。好似話番禺都要整一個廣州塔喎。係嘛？東莞又有一個不過肥嘅嗰個。東莞有肥塔。肥嘅廣州塔，肥嘅廣州塔，小蠻腰唔叫廣州塔嘅。冇錯。嗱，呢個藝術中心嚟，幾靚嘅。但係你一定要中午去，有太陽嗰時。然之後咧，你就睇到嗰啲光影射落嗰個鋼琴嗰度，哇，好靚！我哋上次去都呢個天唔得，一定要大太陽。呢天氣唔得。大太陽，中午12點。咁去到，哇，靚到咩咁啊！中間一個鋼琴，旁邊全部都係啲光。今日嘅天氣大家都見到㗎啦，非常之差。但係咧，空氣污染指數只有18，我覺得唔係好準。咁嘅天18準啊！你要睇遠處嗰啲建築物，如果你睇到佢係清晰嘅咧，就真係冇咩污染嘅，好易睇嘅。咁啊，可能今日啲雲量比較少。尋日就唔得啦，尋晚。尋晚落雨之前啊嘛，嗱落完雨就靚啦空氣。唉，廣州真係靠落雨咋。靠落雨，琴晚落過雨，係。藍天白雲今年係少咗。明顯，因為我哋成日拍視頻記錄住。上2年廣州嘅藍天白雲會多啲。係啊，今年好少。全部唔係落雨，落咗3個月雨。係。嗱，鏡頭先頭我哋經過啊，右邊嗰度咧，地鐵站咧就係赤崗塔站。廣州塔站。哦，仲有一個赤崗塔站。係啊，赤崗塔站。導航軟件寫住嘅。冇行錯，兜咗圈㗎啦，我哋已經兜咗圈㗎啦。今次應該唔會行錯㗎啦。啱啦，今次冇得錯，因為我以往都係呢條路入嘅，就係咁樣行嘅啫。我以往，我好少喺嗰度咁入嘅。仲有100幾米轉左。係啊，穿過廣州塔下邊。跟住前邊嗰步。係啊。哦，喺呢度轉過去。係啦，先頭嗰度過咗，我冇留意左邊啊嘛。因為以往我都係喺呢度咁樣入。而家多咗人啦，初廣州啱啱叫小蠻腰咁樣起到嗰時都冇人嚟旅遊嘅。叫咩都冇用啊！叫咩都冇用啊！而家廣州多咗人嚟旅遊。嗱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呢度咧就要，呢度好多遊客咧停架車喺呢度落客去上去廣州塔㗎。冇錯啦。不過我哋唔係上去啊。我哋唔係上去，我哋去充電。好多廣州人都未上過去啊。係，用我哋去過一次拍嘢為咗。因為上到去就係睇廣州，就係咁啦。冇換個角度睇都好嘅。遊客啊，可能仲上得去多。係啦。廣州人未去過廣州塔。呢度啲減速帶好勁啊！佢封住咗嘅，即係又要轉多轉啦。佢以往唔封噶噃。咁你咪轉一轉再掉頭咯。係啦，轉一轉掉頭啦，喺嗰邊掉啦，右邊掉啦，係
係咪？公交嗱，嗰啲自動駕駛啊，自動駕駛汽車啦，我而家又行錯咗一次，係行錯第二次啦。嗰啲路成係封住嘅，搞到咧又行唔到。行咗半個鐘㗎啦，我哋呢度冇半個鐘，差唔多㗎啦，20分鐘都未人揾到去嗰個地方，所以就係你嚟廣州就千祈唔好開車。係啦，有得揀。如果唔係你好猛啊！呢度我都行咗半個鐘都未人揾到嗰個停車場。我都叫做嚟過啦，但係咧即係你已經行咗3次。係啦，嗱都仲未行啱咗。呢度咪掉到頭啦，我掉唔到。掉唔到。好啦，我哋又發現一種新玩意，大家見唔到前邊呢部車？佢係自動駕駛嘅，係咪咧？我唔知啊嚇。新聞就講得多，但係我分辨得到佢係無人駕駛嘅。OK。講氣嘅呢個仲要。我哋要個右側掉頭啊嚇嗱。右側掉頭呢度睇唔睇到？睇唔到有冇人？觀光冇軌電車，有軌電車。咁啊呢度係廣州新地標啦。不過都係坐地鐵嚟啦，都係嗰句開車都頭暈。我見到呢架車裏邊係冇司機，我睄到嚇，但係唔係100%啦。兜頭呢度兜大圈兜咗幾圈啊！睇下新廣州都好嘅，不過都係對面珠江新城繁華啲上啊！真係嗱，你睇下呢個整扭成好似一個小馬腰咁樣，哇！就係咁樣，好震撼啊！每一日睇見我係覺得咁震撼，都大嚿噶嘛佢。行啦，我哋過去。哇！珠江新城呢度就可以睇見，咁啊呢度咧就係廣州塔，超正。我哋又嚟到媒體講即係廣州電台啦嚇。廣州電視台都喺度，哇！呢個係賣林寶堅尼啦，隔離咧就賣咖啡啦。即係好似以前啊嗰個嗰度仲勁。亞一鮑魚啊！亞一鮑魚添，哇！香港個亞一鮑魚。應該係啦，嗬。廣州都幾多港資。喺呢邊行下江邊係咪？你諗住？行下，因為仲有至少半個鐘頭。廣州國際媒體講，咁由於比較新咧，又冇乜樹木㗎嚇。睇上去遊客已經唔算多㗎啦。其實按道理應該係可以好多，夜晚先多咁係，日光日白。同埋，因為佢哋睇夜景啊嘛。冇錯。咁係朝頭早有朝頭早精彩嘅都。夜景啊，其實廣州都唔差。唔差，呢一帶係好靚嘅，又有嗰個獵德大橋啦，嚇。海心橋啦。獵德大橋嗰度睇日落啦。係。海心橋嗰啲。係。嗰個位置咧，咪就係海心橋咯。咁係可以上得到去行過去沙面島㗎，係咪沙面島啊？唔係沙面島，係二沙島，係啦呢度。至於呢邊咧，就係珠江新城嗰幾棟樓，夜晚好靚啊！嗰啲雲霧咧，今晚再嚟睇就靚啦，因為有雲霧啊嘛，佢着咗燈 ，very good。廣州塔都好靚嚇，仲有仙樓咧，我都唔係完全唔識路，唔係未嚟過，我喺呢度兜咗幾個圈，喺呢度一路兜到上去前邊，差唔多到赤崗村咁滯。封住，原來嗰度封住路，我次次喺嗰度入，點解今次唔俾我入？咁啊咩事我就唔講啦，唉不必啦嚇，費事造成社會不穩定啦，係啊，好不穩定啊，真係。譬如呢度做呢件事咧，我覺得係媒體呢度冇錯，就係到呢個位，我睇見嗰度不能掉頭，咁我就繼續去，諗住嗰度寫住30米靠左掉頭，但係冇嘅，唉。咁啊行完一次之後咧，又要再行多嗰邊一次，咁啊真係好彩唔塞車嘅嚇。咁啊又行過廣州塔下邊，基本上都行完過。哦，仲有呢種小巴士，呢種係有人開嘅。262啊，而家啲巴士嗱，先頭咧咪同大家講話地鐵啊嗰啲變細嘅，地鐵加價，巴士咪變細，咁啊就變成咁咯。262以前都成日錯嘅，去到黃埔村應該係。以前我學車嗰陣就成日坐呢個嘅，係啊幾好噶，珠江帝景藝術博物館。有幾多個座位？係佢攞嚟俾嗰啲遊客啊。太多嘅時候疏散。太多嗰時疏散啊，落地鐵。哇！經常啊見晚黑啊節假日啊晚黑呢度啊，哇！全部都係人。落地鐵啊。朝頭早啊冇咁多遊客。係相對會少啲。
前咧嚟廣州塔遊玩啊，其實咧就冇乜餐廳啊，而家自從開咗個商場之後咧，多咗好多餐廳。以前呢度咧，記唔記得我哋唔係唔好講正英英嗰陣旺，我講旺啊嚇，有個飲茶嘅，唔知嗰檔執咗未？有個食雲吞麵嘅，同埋就冇噶啦，係啦，以前啦我講。勁到啊！依家咧就開咗個商場喺嗰邊，咁啊多咗啲米芝蓮嘅餐廳啊、奶茶店啊咁嘅咯，買啲手信翻去啦。哦，仲有呢個賣啊！喂，應該冇嘅，我覺得係佢個版權都要收翻㗎啦。大灣雞嗱，呢度咪寫住咧 Canton Tower 啊嘛，係啊，佢堅持一定係要叫 Canton Tower。如果你俾着講普通話，咪廣州啦，咁廣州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咧 Canton 咧就有親切感好多，歷史感啊！係啊，憨豆先生添，係有蠟像館嘅佢裏邊，好搞笑。咁啊上廣州塔，呢個蠟像館價錢120蚊，上面嗰個旅遊係啊。咁啊，仲有珠江夜遊加蠟像館。咁啊，最火爆嘅一定就係上廣州塔㗎啦嚇。嗱呢個啊400-200米，再加個珠江夜遊呢個，大家咁樣會睇得清晰啲係嘛？最貴嗰個套票係338，你又可以上塔啦，又可以珠江夜遊啦。佢呢個係日遊定夜遊咧？呢個唔肯定啊，應該係夜遊嚟嘅，日遊冇咁貴嘅，多咗好多玩意啊，又有汽水㗎啦，以前仲有星巴克嘅，我記得，同埋上邊咧仲有一個廣州塔嘅自助餐廳嘅，呢個好喎，賣水唔會鋸你一頸血啊嘛，我記得好平嘅，3蚊半好似係。透上一下個旅行嘅線路啊！首先咧，你如果想領略一下廣州喺海珠區呢啲老城區嘅風味，咁如果你去到南華西嗰啲，實在冇人嘅。赤崗 OK 啊，咁你先頭嗰個唔中意飲茶，你咪食雲吞麵。其實今朝我諗住一個叫亞洲嘅亞輝嗰度食雲吞麵，個葱油撈麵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咁你可以唔去市場買餸嘅，然之後打車過嚟呢邊。個路上咧，你係唔使下下落車嘅，你係睇下得㗎啦。直接過嚟呢度，咁你喜歡上塔就上塔，唔喜歡上塔好似我哋喺下邊行下，再珠江日夜遊都得㗎啫嘛，幾開心啊！姐姐開運，哇咩運都翻晒嚟啦！哦，仲有呢啲睇添，佢講嘅係中國歷史，呢個就係夏商周時期。我知啊，佢係講一個線係點樣出現嘅線啊，線嘅歷史啊。呢度靚喎，個線啊，做成一把線啊！嗱，人哋阿姐都好似我哋咁周圍行嘅，梗係㗎啦！不過自己嘅城市都唔遊下，梗係㗎啦！就係咁樣啦。廣州仲好多地方旅遊嘅。嗰啲啊靚女啊嚇，早退休咪好咯，飲飽茶咁啊，周圍去行下食下，幾開心啊！冇錯。揾一啲打卡位。係啦，咁啊跟住就 show 俾啲老友睇咯。好開心嘅，邊嗰個商場行下，咁啊充滿電就翻過去攞車㗎啦。幾多人？星巴克唔算多㗎啦。係啊，我呢度仲可以落去啦，仲有餐廳嘅。我哋唔落去啦，我哋喺前邊過，前邊嗰度。哦，仲有行李寄存，可以喺度寄存行李。學生價最平100蚊一張嘅喎。咁佢點樣證明係學生咧？100蚊學生價。如果你啊450蚊戶外觀光台，再加嗰個海洋館嶺南印象券。即係廣州嘅套票啊，198。揀邊個？150蚊，上到去睇睇。150蚊啊，上到去嗰度咯。433米。最平嘅係150蚊咯。488米嗰個398，唔同高度唔同嘅。咁啊，仲有嗰個摩天輪。最平就係呢個啦嚇，150。呢個可能。呢個
我睇過人哋啊，最高呢個300米。即係呢度啊，睇嗰啲塔咁樣。哇！你仲要踩呢啲喎？係啊係。呢啲啊，嗰邊就係幾百米、400幾米嘅。300幾嘅，未夠400。有咩區別啊？冇乜區別。心跳指數啊嚇，反而佢紅線嗰個係最貴喎，點解咧？凌空探。哇！睇呢幾次都腳軟啦，10米我都唔得。啊，摩天輪啊！摩天輪都唔得，都唔得。而家11點咯，11點。咁啊玩夠咪落嚟咪去食嘢咯，同啲小朋友。不過長途嗰啲都已經唔嚟㗎啦，同埋太細嗰啲，唔係太大嗰啲先至都唔嚟㗎啦嚇。嗰時你話挑戰笨豬跳，邊個話挑戰笨豬跳？你話？咁唔係我啦，第二個你睇咗第二個人啦。你話挑戰笨豬跳？仲有塔上餐廳添呢度，吉之島咧，我哋過去佢對面行下。嗰個底下咯，廣州塔。係，隔離有個商場嗰個吉之島。咁先頭我哋揸車就經過呢個位置。今日都唔算好。嚟到另外一個打卡位啊，咁樣喺嗰邊影過嚟好睇嘅。嗱呢度係點解咧？呢度咧你就呢個位啊，你就可以啱啱喺個窿度啊睇上去廣州塔㗎，睇得到？圓咁啊！係啊，咁你只要個機位擺得夠低，個人啱啱企得到入去。我幫你整一張啊啦！嚇好啊，嗰就係我影嘅，唔係呢個係老婆影我嘅，但係咧呢個係邊個嚟㗎？我呢個係我嚟嘅。呢度啊冇乜餐廳啊，而家咧就有個廣州塔廣場裏邊有得食拉麵啦，好多餐廳㗎，茶餐廳啊好多都有㗎，啊連吉之島都有㗎。我哋而家行下，呢度咧入嚟涼下冷氣嘅，哇！今日唔知點解咁鬼熱嘅，好香啊，但係冇乜人先好啊。呢個喺太古里都有，哦，正街大把人啊，唔係嚟呢度就多翻啲咁多人啊。咁啊又有奶茶店啊、Tesla 啊咁樣樣咯。哦，都開多咗好多喎！之前下邊嗰圈仲未有嘅，仲有AEON添。AEON開咗未咧？唔知啊嚇。自己開嘅。係啊，慢慢開下，越嚟越多。係啊，嗱啲租冇咩吉鋪。冇乜吉鋪啊！吉鋪肯定有嘅，但係唔多咯。仲有 UCC 添啊，日本嘅嗰個咖啡店。係啊。飲啊！去飲行啦，真係㗎。我哋買杯嘢飲。頭早嚟嘅好。係。遊客唔多。夜晚咧睇見人多啊，真係好頭痛㗎。都唔好話唔會食啊，想食都唔想食啊。係坐唔到地鐵走啊。係啊，坐唔到地鐵走，車都停唔到啊。排隊。如果先頭夜晚黑咁樣要我兜幾圈，我就兜唔到㗎啦。我就唔兜㗎啦，塞車塞到鬼咁，先頭就係因為唔塞啫嘛，我先兜啫嘛。呢度亞麻手作幾舒服啊！呢個廣場舒服啊，而家。好行咗。好行咗。下邊就有AEON添，但係可以特斯拉喺對面充電嘅時候，AEON買下嘢。唔會好多。好難得AEON隔離有特斯拉充電。哇！呢個又係一個好嘅位置啊，影相。仲可以睇埋對面珠江新城嗰幾棟啊，不過就矮啲咯。嗰個機位咧係可以影得到廣州塔同埋赤崗塔一齊嘅，不過我哋揾唔到嘅，先頭兜咗幾個圈都揾唔到，都冇計啦。係嗰個日式咖啡店啊，哇唔平喎嚇，仲諗住5蚊一杯蜜雪冰城嗰啲係不可能的，60幾銀啊，哇！嗰度AEON超市係咪行AEON啊？餐廳啊，因為而家未人嚟食啫。仲有掃地機嘅，阿鵬未開工啊嚇，不過其實應該開工喎，11點鐘。嗱，而家係咪多咗好多餐廳啊？梗係啦。哇！我記得佢啱啱開完嗰時間。我哋嚟過啦，仲有陣裝修味嗰陣咧，係嘅。開咗1年啦。嗱，你睇下租晒啦而家。係啊。嗰時都幾多吉鋪，而家有啲人話佢招租唔到，招埋晒嗰啲
係啊，之後樓上嗰個唔好講咩牌子啊，牌子啊，啊老翻牌子啦，仲有清湯腩添。係啦，咁而家又唔覺喎啦。嗯，後邊改過啦嘛。係啊，跟住俾人詬病。而家好翻好多，仲有呢個咩？呢個賣豬肉嘅。啊，我哋有冇見過咁多米芝蓮啊？係啊，全部都係佢㗎。華姐清湯腩啊，上次咪同阿爸阿媽去食過咯。真係誇張，全部都係米芝蓮。右下角嗰個唔係香港嘅米芝蓮。真係誇張。太古食咯，抹住汗咁食，真刺激。好嘅，因為呢個好啊，劉耕糖呢個好出名嘅，食甜品。劉耕糖咪就係。係啊，諧音。劉耕糖係。係沙灣古鎮。沙灣古鎮何家祠嗰度。冇錯，佢食諧音㗎嚇。咁至於同嗰度有冇聯繫，我唔知啊。仲有呢個，呢個勁啊！呢個叫 GOAT， 應該讀咁樣冇錯啊。睇打波嘅嗰個 GOAT 就係傳奇球星咁解啦。譬如話米高佐敦啦，佢就配得上呢個字嘅。大家如果喜歡嚟呢度咧，大家記住上邊睇唔睇到嗰塊牌寫住3號線，睇唔睇到啊 ？APM 就最方便嘅，其他都得，行遠啲冇必要啦。3號線最方便嘅啦，行完呢度仲可以去珠江新城啦。珠江新城你坐 APM 咯。係啦，坐喺 APM 咯。咁啊唔知到時加唔加價嚇？加價都要坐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仲有咁多商場啊，又或者3號線可以坐到去去番禺，係番禺都得。你 APM 可以坐翻去啊，嗰邊噶嘛？係啦，往北嘅珠江新城嗰邊。你可以坐翻邊邊？嗱，而家11點10分啦，咁我哋都翻去攞翻部車啦嚇。超市就唔行啦。超市唔行㗎，下次先啦，大把機會。而家邊度話好多嗰啲流品牌啦，都係。唔係啊，嗱呢啲牌子幾靚係咪？係啊。靚。都係啲運動品牌。冇錯。只不過佢好似冇咩奢侈品啫嘛。係啊。咩 LV 嗰啲啫嘛。係啊，咁佢唔行嗰條線咪？係啊，因為有得肯德基點會有嗰度啫？唔係樓上其實有一間賣衫嘅啫。係啊。唔係呢個啊，呢個係正版嘅。聽有啲咩選擇嚟？有好多㗎嚇。左上角喺日本嘅米芝蓮啦，新豆記我有食過㗎，好多芒果樹全部都係米芝蓮。哦，連呢個都係米芝蓮啊！呢個估唔到啊！今日嘅影片先到呢度為止啦，我哋翻去下集見，大家有機會過嚟呢度行下玩下，咁啊睇下廣州塔。夜晚啦，夜晚係會好啲嘅啊！拜拜。面前呢度係燈塔啊，上去廣州塔嗰個驗票嗰度啊，過咗有冇15分鐘啊？咁多人喎，係啊，15分鐘俾先頭。